我係陳念慈，我係前香港羽毛球運動員嘅代表，而家係香港賽馬會見習騎師學校嘅校長。運動員係好有堅毅嘅精神啦，一般嚟講，佢哋好有目標嘅，同埋佢哋嘅態度係多數都好正面。成個嘅訓練嚟講啦，咁對我嘅影響就係到而家都冇停過。喺運動方面學到嘅 qualities 嘅嘢咧，原來可以 apply 喺人生喺唔同嘅階段。贏同輸都係比賽過程之中必須要面對嘅嘢嚟嘅，人生都一樣嘅。我諗輸都係好難受嘅。其實如果你做運動員嘅，即係贏多過輸就呃你嘅，一定係一定係輸多過贏。我其實攞過9屆香港冠軍，第10屆我係輸咗嘅。我嗰次打完嘅比賽之後咧，其實我喺醫館就直接咧就即刻揸架車咧，一路喊緊一路去個地方去。我記得好似係一個大潭水塘定係咩？咁嗰度好黑嘅，咁啊黑黑地就原來自己好驚嘅喎，即係嗰個驚咧就 over 咗我其實去頭先打完比賽唔開心嗰樣嘢。但係不過我就會靜咗翻嚟，去自己去諗下，因為其實咧就個個都好有期望。你贏緊啦，你贏咗9屆啦，第10屆咁樣，好似喺人哋嘅期望之中去打比賽嘅，即係好似冇咗自我。我多咗一個樣嘢咧，就係人哋點睇我呢件事咧，其實發覺係真係唔係幾需要。其實贏輸都係好簡單嘅事，即係你唔贏咪輸咯。乜嘢都覺得好負面嘅話，咁我相信我人生又亦都唔係咁樣去寫。其實每件事都係有高高低低，高應該開心下。但係不過低嘅時候咧，亦都唔使太頹廢。我相信有陣時自己真係會諗嘢諗到去轉牛角尖，呢個情況係最唔好嘅。因為其實我哋有好多時候咧，就係朋友要幫手啦，家人要即係可以幫到手。其實有一個聆聽者喺你側邊嘅時候咧，抒發咗即係你嘅諗法出嚟，佢肯聽下你講嘢，去令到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嘅話咧，咁呢個咧就正正可以幫你，即係或者我哋英文去 inspire 你，可以咧就去有其他嘅方式去諗，未必係完全可以解決到個問題。但係不過咧間唔中有一兩句咧，好 inspire 到，可以有個諗法，令到自己唔會覺得好孤獨咁樣去過。我每日都面向我啲學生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你會見到眼神啊，各方面嘅嘢係有少少唔同嘅時候咧，即係我會即時去問翻佢哋究竟今日點啊？看似芝麻綠豆嘅事，但係不過對佢嚟講咧，其實可能係全部嘅事。你見到啲馬咧，其實都係好相依嘅。我哋人咧就係一個群體嘅一個動物嚟嘅。咁其實每人都有傾心嘅對象，或者係即係可以同你去紓解有好多唔同嘅嘢嘅人嘅。你能夠覺得佢係可以信任嘅話咧，其實你好多樣嘢咧，你都會即係同佢去抒發嘅，同佢分享嘅。有啲人咧就覺得好似有一個樹窿咁樣，總之講咗俾佢聽之後咧，佢冇反應都好啦。總之我已經抒發咗出嚟，能夠去表達你自己其實心裏入邊有啲咩問題嘅咧，嗰種情況其實係好重要嘅。我諗運動員同普通人同香港人任何一個人都係一樣。咁因為喺香港呢個咁嘅地方啦，其實我哋成日都係喺度追求卓越，追求一個好好嘅成績。當有呢一種咁樣嘅追求嘅時候咧，無疑即係好多時候都會有一啲嘅唔同嘅壓力，即係俾自己嘅。久而久之會變成一種好似精神壓力咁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好多時冠軍都係得一個，所以變咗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要接受嗰個嘅結果，要識即係放開咯。點解最後可以贏咧？其實都係要輸好多次先得嘅。好多時候我哋嘅學生要做得好好，即係佢哋好想好似一步登天咁樣。咁其實係冇可能會發生。咁所以變咗即係喺呢個過程之中，其實我哋一定要知道接納到，即係我哋係有贏有輸，成個過程之中咧，先係能夠對你自己係最大嘅得着。放下光環其實真係好難嘅事。我諗大部分嘅運動員都好難去放下呢樣嘢。其實我哋可能去到最高峰嗰陣時候，好多時候都會有跌嘅一日。退役之前都定下一啲嘅唔同嘅人生嘅目標。最主要就係即係好想圓第二個夢啦，諗住去完成我嘅學業啦，都係。咁當其時咧就係最出名嘅咧就係去到即係美國春田大學去讀體育。
咁我就即係同自己定下咗啦，1990年嘅英聯邦運動員，能唔能夠攞獎牌都好啦，咁我都會一定係退役，然後跟住去美國去讀書。當我有呢個咁樣嘅即係目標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好清晰㗎。即係我話要退役嘅時候，我就會退役。你亦都會覺得啊，你放下咗第二樣嘢，你就會有第二樣嘢所得嘅。咁所以就變咗即係一捨一得嗰個感覺好強烈嘅。但我諗好多人咧就係去到某一個成就嘅時候咧，佢哋好難咧放下去由頭開始嗰個感覺。咁但係我就好中意由頭開始嘅感覺。好多人都唔識，咁你由頭開始學，咁啊好好喎！你儲咗以前好多嘅唔同嘅經驗咧，你又學快啲嘅喎。原來我以前係做運動員都好啦，我要放低即係運動員嘅光環，然後跟住又再點樣去創一個新嘅一個嘅人生目標。喺嗰個光環之下咧，就又發光發亮啦。OK， 完咗之後咧，又要放低，又要去第二個嘅階段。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咧，就係你以前做到點叻都好，就係以前嘅事。OK， 今日就係今日。今日你就係可能有一個新開始，每日都會有唔同嘅得着。我哋要展望前面，展望將來。